升一升咧會送啲咩俾你？係啊，佢送俾你而家咁好嘅咩？三四個。正啊！但我唔識喎，唔適合。你撳5下 shift 咪得咯。最好去到全藍啦。其實月牙你合咗條綠龍先啦，合咗條綠龍再合裝啦，會好啲㗎。升晒佢先啊！唔使，你合咗條綠龍先啦。合咗未啊？啊！去我啲房間着咗佢啊。一個黑色咯。條龍個藍色一個黑色咯。A 裝啊應該。要5個藍色先 S。四個藍色係 A 啊嘛。都合藍。我交咁多經俾我嘅。條綠龍。嗯。所以咪叫合咗佢咯。乜嚟㗎？又到拖下。佢咪會升咧？佢每升咧都會送嘢俾你。我希望佢送配方咯。1TR。